喂，哥哥啊，有冇啲嘢講下好冇啊？我寫成包煙啊，連半句嘢都未講過啊！你識閃煙啦？哦，開聲啊？咩識講嘢嘅咩？你唔係今日先知我係煙鏟係嘛？唔係今日先知我當差㗎，見少又唔使死啫。我哋成個月冇見啊，點知你係咪上對人間啊？嗱，你頂一婆就頂，頂婆咧揾 Q 嘅第二個，先同你生仔啊，賢妻良母。佢點啊？你答覆我阿 Sir。你再唔開聲啦，以後都唔好講啦。仆街，生仔，屌！回咗沙灣都食飯果，係咪老細明知冇呢度，擺我哋喺度守生果啊？咪 Q 煩啊！今日幾點收 band 啊？收 band 時間21:00啊，啲姐，仲有8秒啊！8、7、6、5、4、3、2、1，收工啦！沖涼特軍。嗱，5嚿水，1 Q 走天涯，使乜要埋呢一份啊？咩嚟㗎？1搭8，兩隻都垃圾馬嚟㗎喎。600倍嘅。香緊啦！富貴險中求啊，衰仔啊！仲唔買5嚿水？衰同馬會分身家。你哋一陣間沖涼唔好沖得咁乾淨添啊！咪咁卜中呢條 Q 咧，請晒你去芭提雅沖到你撻皮啊！點啫？係啊！鬼佬師姑啊！你嗰5嚿水 Q 啊，香硬啊！好啦，打到今晚最後一場賽事啦！今晚5場咧都係熱門喎，冷門啊，睇嚟都冇乜機會爆啦。呢場賽事咧最熱嘅咧就係入手嘅馬啦。最種嘅死款，學唔大打網球？各位投注嘅人士請注意，第6場賽事將會喺2分鐘之內截止投注。冚家鏟啊！最快上出嚟先，輸甲嘅時候8隻馬都出得相當齊啊！有中間有幾隻馬比比傑傑啊，有隻馬最無辜啊，得到包尾隻電鬆寶啊！睇翻前面有黃衣戰士啊，搶咗出嚟啊，跟住有長髮姑娘追緊佢啦，再後少少有積一仔，然後3心2意啊，真理情啊，加 O 嘅包尾電鬆寶咁啊！去到第一次過終點嘅時候，仍然係黃衣戰士咧，欠啲少少啊，長髮姑娘追緊佢，最後都有3心2意啊，真理情啊，同埋加拉 OK 咁樣啊！去到睇到中黃衣戰士一轉，哎呀，蝙蝠俠墮啊！慘啦！今晚買咗佢就慘啦！睇翻前面啦，去到呢個975起步點嘅時候，仍然係黃衣戰士喺前面啊！長髮姑娘越追越近，再3心2意啊！真理情啊，就嚟上到大隻觀景嘅時候，哇！呢隻電中寶啊追得好緊要啊，越追越近。黃衣戰士仲係搶喺前面嘅，哇！又有撞馬事件啦，就係呢隻黃衣戰士啊！哇！今晚點發生咩事啊？咬地住，哎呀！呢隻電中寶咧仲揼呢隻黃衣戰士一腳嘅，揼到骨仔好啊！你
雖然呢度環境好窄，雖然我唔夠4尺10，但你唔使驚。如果有邊個爛攤咁蝦你嘅話，我一定會以大哥哥嘅身份嚟保護你嘅。我阿爸都係同我媽咁講先有我啫。大佬亦都最先出嚟第2位，嗰種就180嘅連遊威，哇好分啊，爆緊啊今晚啊！冇得嚟啊！冇得嚟啊！唔好埋嚟啊！唔好埋嚟啊！我數3隻，你仲唔講得上？我就肥你。射射啦，數你又冇咩？大哥哥，你冇事嘛？我變咗白金龜啊！嗱，派彩公布6287蚊，就係180呢份連遊威電中寶搭落。家產，你撲你個臭家嚟冚家鏟咪死住啊！幫我劏咗佢啊！要6千幾銀，唔見30幾萬，興唔興啊？頂你個肺啊，屎忽鬼！你唔攞 Q 翻俾我，踢佢爆光，你老母！阿迪，射出水準內，再內。哇！咩料啊？驗身報告話你患咗嘅係帕恩斯坦分光型炎症，仲有幾個名啊？即係一般人講嘅散光啫，仲有排捱。不過你副計都好大鑊啊！驗身報告話你仲有長期神經緊張，直接影響到你嘅膀胱嘅肌肉，所以你會發現一緊張就會急連，甚至放屁。咁鬼慘啊！廁所邊啊？阿迪，你俾少着我咩啊？得唔得啊？啊！次次開親槍都射晒6粒子彈嘅嚇，射唔中咧仲攞埋支賊槍嚟補飛。好心你啊，就去少啲馬場，得閒就去多啲靶場練下眼界啦。成日掛住賭輸死你啊！你有幾多身家同啲女王賭啊？有冇搞錯啊？我只有幫你孭飛，未俾你孭個鑊㗎。你知唔知你尋日肥低嗰幾個賊啊？有個係唔夠15歲㗎。咁你想我點啊嚇？係咪以人成日之前啊，哥哥仔唔該俾個身份證我睇睇。哎呀，原來你唔夠15歲㗎，咁我唔肥得你啦，只可以打你 pat pat 咋。屌！仲有啊！你唔好講咁多嘢，總之咩仆街冚家鏟破壞社會安寧咧，我肥低佢，或者未戒奶啦，呢個係卓文嚟嘅。卓文啊，小姐，得閒去讀下夜校啦。卓文俾人卓就卓文啦。別明啊！你睇下呢份係驗身報告。阿迪啊，你幾時有散光唔話俾我知㗎？啊，要成分鐘先係睇得清楚嘢，咁好仆街。仲有啊，你個膀胱有事，點解我唔知㗎？你周身都係病啊，咪成條廢柴咁。仲有啊，我成個禮拜冇沖涼啦，我大姨媽遲咗成個月都未嚟啊！我啱啱同我男朋友抹咗面，你知唔知啊？成個角咁。哎呀，阿迪，你伯爺臨死嗰陣啊，就吩咐我，叫我無論如何都睇住你。如果唔係啊，你點會方翻都未畢業啊？就做個 CID 幫辦啦。我咁睇你啊，你連啲屎面都唔俾我，仲當住咁多女面前串我。咁你想攞翻回佣啊？係咪啊？想你俾翻些少面我，等我易啲落台啫。嗱，我而家你分半鐘你沖涼，沖完涼上嚟 office 見我有新 case 俾你做，記得啊，着翻條裙，似翻個女人先嚟見我。着裙？喂，我幾年冇着裙喎。This is an order. Yes, sir. 陳 Sir。睇人哋啊，得閒去跳下 aerobic 啦，就嚟泵多個肚臍啦。超。
王 Sir， 現場環境好嘈，我哋收唔到佢哋頭話喎。60幾個人冇兩個人，冇咗成個月都冇料到，錢咪使得多人，淨係食飯口咪食到我口不直嘅。我 report 點寫啊？王 Sir， 有位新組員嚟報道啊，仲要入嚟？我係新加坡調嚟嘅新組員 Apple U， 向王 Sir 報道。Anything I can help, sir？ 你係咪想知佢講乜嘢？Location 係咪皇后像廣場？係啊。你係及咗好耐噶啦，嗬？係啊。咁及到啲咩未啊？仲未及到啊？咁都及唔到？係代安新希臘典雅型 size 36號 B。哎呀！哇！咁未啊？冬瓜話想約你去食 buffet， 矮瓜話冇問題。邊間酒店啲 buffet 靚啲？赤蟹瓜係代表乜嘢？唔使諗啦，呢兩個人講嘅嘢一啲都唔重要，關鍵就喺旁邊嘅賓佬度。Mr. Chan Papa Brick Gusto kayo makita Marong saya EBB kasayo。佢講嘅係菲律賓話，意思即係話大哥東喺溫哥華翻咗嚟，佢話想約你見面，佢有手信帶俾你，時間係9號嘅7點正。陳東翻咗嚟，佢一定收到風，知道我哋開住個 file 俾佢。Thank you and welcome, Inspector Yu. You're welcome. Welcome. 但係而家已經係9號6點55分。東哥，溫哥華凍唔凍啊？我諗溫哥華梗係凍過香港頂啦，連啲家子都凍到縮晒水。東哥，我咁遠水路匿翻嚟香港，食唔飽着唔暖，我怕我唔覺意我會漏口。陳 Sir， 你知我最憎着裙，我可能全屋先至揾到呢件校服啫，啊！不過咁都好，識你咁耐，最大陣女人除就今日啦。好啦，唔好齋冧我啦，有咩豬頭骨 case 要我咩咧就講啦。上頭有單嘢發落嚟，呢單嘢就要同老臉合作，所以派你出馬，同警方攞翻啲面子。喂，你明知老臉不嬲同我哋水溝油嘅喎，你派我去祭旗啊？就因為咁樣，處長要我哋做翻場好戲俾到嘢睇，拉翻好啲關係。點解要派我去先？啊？因為你做嘢夠衝動，同埋夠衝勁，攞去睇啦。乜 Q 嘢料啊 Inspector Yu， 今次派你同警方合作，最主要就係 show 到我哋 IC 嘅 spirit、energy 同埋 system。靠晒你啦！呢鑊嘢我哋同老臉幹過，老快都會騎住佢哋啊！千祈咪衰俾我哋睇至好啊！首先你要清楚佢哋嘅辦事作風。老臉班屎忽鬼做嘢好有系統㗎，屙督屎啊都要打報告先至屙嘅，乜 Q 嘢啊都要講白紙黑字。佢哋冇文化，辦清 case 都講求效率第一，做完先講。頂完人先寫 report。佢哋班友好有文化㗎，開口埋口成架英文㗎 ，understand？By the way， 佢哋好粗口，動不動就炒孖擦鞋。啲咁嘅冷淡樣啊，點同人哋冚啊？裝身行頭啊，都衰咗俾人哋啦！你咁斯文同佢做嘢，制唔過。嗱，呢度有啲筆值，攞去裝身啦。仲有啊，講嘢唔好開口埋口就你老母啊！喂。
你老母啊！喂，求揾你啊！頂，揾你就揾我咯，做乜攞我老母嚟過橋啫？聽住啊，我玩完噶啦，撲你個街啊！I repeat, we game over. Fuck you. Excuse me. 對唔住啊，小姐，呢度係唔准食煙嘅。講粗口咬字正唔正確唔緊要，最緊要係講個神韻。常用嘅粗口有頂你個肺，撲你個臭街冚家鏟。再續啲有戇啲，同埋逼你老母個逼逼。邊個堂口喺江湖上最具影響力？聖三一堂。錯，聖三一堂係講耶穌嘅，樂善堂係開醫院嘅，聖安娜係賣西餅，黃樹堂係演員嚟嘅，安康寧係藥房嚟嘅，永合龍係賣燒肉嘅，恒香係賣老婆餅嘅，李眾聖堂係賣保濟丸嘅，惠元堂係賣養陰丸嘅，新藝城係拍電影嘅，任天堂係出 Game Boy 嘅。我哋呢次嘅行動就係希望用第一時間起訴陳東呢個大惡。呢一次嘅行動亦都係第一次警廉合作，所以我哋希望能夠一擊即中。我哋好歡迎 ICAC 嘅代表余麗珍督察。警方反黑組嘅石邊沙件。咦？又話好冷淡嘅，又好斯文嘅，切！我嚟介紹余麗珍督察。我叫 Apple， 你請教啊。Apple 姐 ，My name is Banana。幸會，萍水相逢 ，Nice to meet you。See you better than hear you 吓。大家咁啦。老啦 ，Thank you， 小食。兩位請就座，我哋開始 meeting。Excuse me。我哋今晚嘅 meeting 時間要好長，所以唔會有 dinner time。No problem。而家有啲三文治，大家頂個肚先。Absolutely。經過多月嚟嘅調查，我哋係掌握到確實嘅證據，證明陳東同3年前喺溫哥華之同仁銀行嘅巨騙案係有關，債項數目係達到2億8千萬。陳東仲涉嫌買控槍殺一個銀行嘅退職董事，但係我哋已經掌握到2名嘅污點證人，不過其中1名上個禮拜喺溫哥華嘅列治文市遇襲，身中36刀，血肉模糊，講俗啲就係連佢阿媽都唔認得佢。而且左腳幾乎係被斬斷，脷根都挑埋出嚟。唉，仆街，可憐啲男孩。佢身上嘅堂口紋身，俾人連皮都剝埋。剩翻落嚟唯一嘅污點證人，我哋懷疑佢係當年唐人街大佬趙之龍。初步估計，佢喺3年前已經喺溫哥華潛翻嚟香港洗手不乾，而有關趙志龍嘅秘密檔案資料，亦都由加拿大國際刑警協助
送咗入一個電腦詞典入面。阿俊，你準備好未 ？OK 啦，蔡 Sir， 啲資料已經入咗電腦度。放出嚟。好啊。What's matter？ 俊，唉，慘啦，個電腦 short 咗啊，啲資料冇晒，剩翻呢啲咋。What？ 慘啦！Poor guy。你真係咩鑊多過食飯㗎？我派你同老臉冚啫，你就連個電腦都冚到爆埋，而家乜嘢資料都冇晒啦，淨係得翻個下巴。目前唯一線索啊，就係嗰個堂口嘅紋身咋。咁咪即係有希望咯。哎呀，陳 Sir， 我哋已經查到幫趙志龍紋身嘅紋身師傅仆咗喺西環嘅等船碼頭，我負責 head 住老臉個八婆，就要刮到趙志龍啲料出嚟為止嘅。同趙志龍紋身嗰個紋身師傅啊，又係老臉嘅狗仔隊踩翻嚟噶。何必一味喺度長佢老豆嘅志氣，滅自己老母嘅威風呢？等我搽翻少少唇膏，就直到佢老母嘅巢穴。唔好意思，有咩唔妥咯？咪446講掂佢咯，係嘛，兄弟？兄弟，咩兄弟？胡蘭下就是兄弟。好噃，錯啊！阿這個邊啊，唔係寫橋啊！好嘢喎，你哋嗰街。我可能才一定呀，介意陪陪隻話。喂，確定有？自家地圖挖白神才能話。你直啲腳做咩？背脊流退，仲要跳翻廁所，廁所邊有隻頭，交口班有緊蚊，讓我跌落中身就吹掉而。哦，再下，這個邊。我家電燈拍死冇相干。姐，行啦，白婆，成隻老鼠我咁。你同佢哋嗲乜嘢啊？話俾你聽啊，我喺環頭好熟嘅，我識成千人。你有冇作大啲啊？識成千人？哇！有冇搞錯啊？一天黑就卜嘢，唔係卜嘢，係卜嘢啊！哇！笑四條底啊！唔算數啊！係啦，唔算啦。邊個話唔算數？我劈死個都冇咁多橙啊！邊個？繼續玩，速下啦唔加橙。蛇仔，大蛇，爸，嚟，聽花，燕京女花，四夫啊，樣樣似老母。唉，咩話？大啊！我大啊！大啊！我3條鐵帶，唔好意思。啲事有啲去日子，爭4條鐵當炒啊！3條兩條，唔好意思。知我有開我生炒，冚家鏟啊！我而家就炒翻啲生炒，第一炒。第二炒，第三炒。各位啊，這個邊，請背。台路9號卡丘，電視裡面。你講乜嘢啊？我炒完你。大拍晒，夾晒啦，挨拍，拍啦！炒飯紅加幾浪，我就啪一聲。現在你哋千祈唔好摸錯。佢叫千祈唔好幫拖㗎。阿靜，你老人家冇事嘛？嚇！
使幫拖啊？咁滑稽喎，曝光喎！唉，何必逼我打到你曝光呢？我淨係想知道成千罌喺邊度啫嘛。倉尾間房啊！哦，倉尾間房啊，勞煩晒。再見啊，再見啊，再見啊，再見啊！冇嘈啦，究竟咩事啊？當下就係成千人先生係嘛？你睇唔到咩？呢個串字，呢個人字。我哋係想嚟。唔使講。第一，我唔會同女人紋身嘅，凹凹凸凸，好難紋嘅。第二，我唔會同啲魚毛蝦毛紋身嘅。我唔係啲魚毛蝦毛。咩字頭快咗咁多？咁多閒人喺樹，唔方便講啊。大佬講嘢，死人出去！死出去啊！個個都應得，又唔知自己嘥事。咦，問得幾骨子喎？咩字頭？快啲講啦！我哋係阿龍照嘅。成龍、狄龍定史泰龍啊？趙志龍。唉，阿龍個衰仔，自從我對眼睇翻嘢之後，佢一直都冇揾過我咯。咁你最後作草翻嚟啫？你唔好咁講佢，佢只不過將隻腳喺泥凼度掹翻上嚟啫。唉，佢呢一世人最失敗就係4個字。邊4個字啊？唉，你自己睇啊！近墨者黑。唉，你個世紀諗翻出去，出去就出去啊！同你兩個都算一見如故。大家咁話咧？唉，我成村人，你一生人都唔知幫我幾多古惑仔紋過身，但係最心痛嗰次就係將嗰3個乜紋咗喺龍嘅身上面。呢個衰仔，如果唔係近墨者黑，唔識近朱者赤，睇怕今日都做咗飛機工程師啦，使乜孭埋喺大山康復營裏面又龍變蟲啊？大嶼山康復營？唉，嗰間戒毒中心啊！踏破鐵鞋無覓處，得來全不費功夫。乜你兩個就係想問呢14個字啊？歡迎，我係呢個康復營嘅見習牧師龍車水。我係 Sister Maria，你好，你好 Sister Teresa， 我係 Sister Molly， 謝晒你，你好，請跟我嚟啊！俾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拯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至永遠。阿門。阿門。嚴肅嘅時間過咗啦，而家交翻俾風趣幽默嘅龍弟兄講話。唔該。祈禱講到，如果係輕鬆少少就唔使太瞌眼瞓啦。我哋今日呢個羊欄咧新加入咗2隻羊咩仔，第一位咧就係阿 Apple 姊妹啦。每一位新羊咩仔嘅加入啊，我哋都要為佢點起一支蠟燭嘅。跟住呢個羊咩仔咧，就係睇晒藍田新村嘅跛毛弟兄。雖然你哋大家係嚟自唔同嘅角落、唔同嘅環頭、唔同嘅堂口啊，有啲係做大佬，有啲係細佬。
你14號啊，黐頭掹咁，你一般嚟街賣鹹帶㗎啦嚇，好多營友都幫襯過你㗎啦喎。和勝和嘅民情，你喺西貢收陀地嘅，全個電影界都識得你㗎啦。唔好提啦。你新義安架嘈，你係工廠姑爺仔嚟㗎，成個官台女俾你溝晒啦，發達啦。好啦，已經好做啦，好嘢啊！嗱，各位營友喺呢度咧，我唔理你係大佬抑或細佬，係賣鹹帶嘅抑或賣白粉嘅，我哋每一個人咧喺呢度都係主耶穌嘅小羔羊嚟嘅。多謝各位。梁牧師啊，帶兩位新人過去參觀下。梁牧師唔該等等啊，係幾位修女？一陣間我帶你哋去房嗰度。兩位，呢件衫咧就係你兩個嘅奮鬥目標嚟噶。如果你戒毒成功嘅話咧，就可以着呢件衫啦。搣甩咗先啦，唔使心急嘅。我都送條幸福耳仔俾你，祝你幸福又愉快。多謝，我會擺喺房度。我哋呢個康復營咧，就係好似一個羊欄咁樣，係可以俾一啲迷途嘅羔羊喺個清靜嘅環境裏邊更接近主嘅。對唔住兩位弟兄，你哋可唔可以唔喺呢度聽賽馬咧？你咁樣會好影響我哋嘅營友接近主嘅時間嘅。你哋信耶穌唔想發達啫，我哋要開工仲要食飯噶。跟住願主祝福你哋。萬清高啊！我房喺樓上。咁啊8搭11咧，電中寶搭落大家富貴咧係派32倍啊！咁啊8搭12咧。啊，龍兄弟啊，對唔住，唔好意思，請問邊度去電話打啊？好啊，呢隻馬電話好遠嘅喎，要過咗啲三一宿舍，轉右，一直行到走廊尾。得啦，唔該。路勁強咗，睇下呢隻馬嘅表現有會進步啲。我屋企有啲緊要事啊。馬咧仍然都係冷門新聞嚟㗎。喂，電中寶上一次一個風爆啦，其實都幾好彩啊！我係因為爆。即係亂晒大龍㗎，叫我馬咁樣應該係贏唔到嘅。呢隻馬跑咗，收嚟。願主祝福你。呢位弟兄，我有啲緊要事啊。哦，唔該，係啲好緊要嘅私事啊。哦，好啊。33848884388888啊！願主再選中你。第一場8、11，低 Q 唔夠啊！第一場賽事14隻馬已經到晒呢個場面啦。呢位兄弟，喺唔妨礙他人情況之下咧，可以扭大些少嘅心機嚇。願主祝福你嘅馬欄。我哋晚飯時間咧就喺6點30分，到時咧我就會接各位去飯堂㗎啦。你休息下先啦。唔該晒，各位弟兄。叫阿龍得啦。唔該晒，弟兄，願主祝福你，願主祝福你哋。咁多位 sister， 我哋為今次嘅探訪開祈禱會。而家開始讀經，請大家打開哥林多前書第8章第17節。搞乜鬼喎？副隊員埋去啦，打發馬嘅先。啲情緒亦都穩定落嚟啦，其他嘅馬亦都可以準備噶啦。14隻馬可以全部準備。黐手啊！一出場嘅時候，外多嘅神借經。我現今吩咐你們的話，不是稱讚你們，因為你們聚會不是招選，乃是受益。我現今吩咐你們的話，稱讚你們，不是稱讚你們，因為你們聚會嚇就不是受益，乃是招選。不是招選，乃是受益。不是招選，乃是受益。豈不知在場上賽跑的都跑，但得獎賞的只有一人。你們也當這樣跑，好叫你們得獎賞。豈不知在場上賽跑的都跑，但得獎賞的只有一人。你們也當這樣跑，好叫你們得到獎賞。凡是耕耘人，若是在場上辛勞過，耶和華必定賜你力量，好叫你跑得有力氣。他也賞你10倍的收穫。凡是耕耘人，若是在場上辛勞過，耶和華必定賜你力量，好叫你沿途邊邊有力，好叫你跑得有力氣，好叫你由頭帶到尾，好叫你跑得出嚟，他就會賞你32倍的收穫。
名字係神仙，再重複一次，第一名係8號馬殿中寶，第二名係11號馬大家富貴，811。石修女，聖經記載係10倍啊，唔係32倍。冇多勞多得啫嘛。今日開復營好熱鬧，得到市區天主教修女團代表光臨探訪，為咗歡迎佢哋，我哋加咗少少餸，謝飯土。首先，我哋係要請九龍區嘅修女代表為我哋領謝飯土。你係九龍區嘅代表啊，石修女。唉，要幽默啲，風趣啲。我哋喺天上嘅阿爸，願冚世界都尊你嘅字頭為 No.1，願你睇嘅場越睇越旺，願你收啲靚越行越夠撲，唔收我哋嘅貴利，如同我哋唔會起人哋嘅釘，保住我哋，等我哋唔使俾人判，照住我哋嘅大茶飯，叫我哋有粥食粥，有飯都係食粥。阿門。謝修女，有謝你，我哋今晚一於聽你話，我哋食粥。各位修女請埋位，我哋一於一面食粥，就一面了解我哋各位營友嘅生活。你又衰邊隻料啊？需要食白粉啦。幾多號啊？46號。唉，問你衰幾號粉啊？點解個個都着白色羊仔衫，係你着黑色羊仔衫咁特別啦吓？唉，我尋晚犯咗營規啊！你犯咩營規啊？我偷食煙仔咯。今日歡迎你特別加餸啊！加咩餸啊？有煙倉魚、煙肉腸、煙沙律咯。琴日我哋廚房火燭啊，咩都係煙。謝修女，你唔要火啊？唔係，而家環保啊，唔好嘥咁多碎晒嘢。係喎，有哲理啊！嗰個石修女有冇話屬於邊一區㗎？佢好似話新蒲崗區㗎。新蒲崗啊，好多古惑仔喎。蒙面修女，你要潔淨你嘅嘴巴。梅弟兄，呢個係我送俾你嘅精神食糧。精神食糧我有啦，真正嘅食糧就爭啲。呢排手緊，整住兩嚿水用住先咧。喂，咪攞去買粉啊？哦，點會買粉啊？食粉好大筆值噶嘛。呢位姐妹，石修女今晚成晚都陪住你噶啦。係啊係啊。黎牧師啊，我會照顧佢噶啦，我會成日都陪住佢噶啦。你自己唞，慢慢行喎吓。你都幾黑心喎，死咗先咁冚旗嘅啫嘛。而家唔似冚旗，似生仔多啲。咁你教我點樣嗌啊？你呻吟多啲，點床點隻多啲，咁你似道友妹噶嘛？你咪俾人識穿添啊！家下煲嘢多啲啊！你咁權威，咁你教我嗌嚟。嗱，有把你聽啦，學下嘢啦。快啲冚個頭扮發冷啦！富貴險中求，唔攬都唔到你。同事冇咁嘅喎，咁點算啊？今場我真係服同你啊！唔使緊張，我有鎖匙。我哋一齊嚟控告佢。各位手足，跟住，安靜啲，跟住呢腳啊！安靜啲啊，蒲姊妹，安靜佢，安靜佢，安靜佢。安靜啲啊，自己蒲姊妹。耶穌喺你左右㗎，冇錯，在左右。耶穌會輔助你嘅，安靜啲，安冇咩要求。左右㗎。
你嘈咩啊？冇啊，睇你有冇帶藥喺身啊？我話過俾你知噶啦，我哋呢啲營啊係唔用藥物嚟治療噶。睇嚟佢嘅毒癮都好深啊！你不如翻房休息先啦。耶穌喜愛世上小孩，世上所有的小孩，無論紅黃黑白中，都是耶穌心寶貝。耶穌喜愛世上所有的小孩。早晨，石生女。早晨，老婆，你尋晚買啲晚餐呢俾人識穿啊！你啊，尋晚個騎到一滴屎咁啦。石生女，早晨，大家合作好過攬住一齊死啊！我攬住自己死好過嗱，等我過翻兩飛天主經過你，咪話唔醒你啊！在天我等父者，我願以明見證，以國臨家，與子成行於地，如以天兒我等望意。我冚家三代天主教，我諗天生聖水大嘅。好啊，等我都過翻啲料俾你。記住啲壞品青年講嘅嘢啊嗱，錢叫神沙，竹叫米黃，鬆糕叫大石，碎銀叫濕柴，蛇王叫吞撲，害怕叫騰雞，出現叫蒲頭，走佬叫夾腳。我冚家三代都係九龍城寨蒲大嘅。屙尿叫乜嘢啊？Apple 姊妹對人又發作啦，我哋你點意思啊？照顧到佢啦。幾辛苦。咁啊點啊？咩事啊？你唔使驚啊，石生女，弟兄們，我哋一齊嚟為佢祈禱。石生女啊，你都一齊為 Apple 姊妹祈禱。因父及左及右及中間在天我祖先者。佢手有紋身嘅，好似會唔會有個三角乜咧？千年。屙尿叫乜嘢啊？耶穌喜愛世上小孩，世上所有的小孩，無論紅或黑白種，都是耶穌心寶貝，自己玩我㗎。空係雲氣，世間哪得呀？華基書塔騰騰騰，經出耶穌喜愛世上所有的小孩。手裏邊個裝我重量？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佢要企到咁高裝龍弟兄沖涼？你聽唔到佢解釋咩？佢話想企高啲，接近多啲天主啊嘛。睇佢動靜十下，肯定係出嚟行高啊！余修女，我要你為剛才嘅說話辦告解下。修女，咩事啊？啲油炸鬼送俾你哋，等你哋可以喺船上面食啊！多謝晒你啊！真係多謝晒啊！阿石修女咧，佢扭親隻腳，我諗你要休息翻幾日先至可以翻出九龍噶啦。佢叫我同你哋講聲再見，佢話唔能夠同你哋繼續探訪，佢覺得非常之唔好意思。願天主祝福佢隻腳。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咪你啊，入去先講啦。喂，尋晚你及到料啦？傳道書第3章第1節話：凡事都有定期，天下萬物皆有定時啊！喂，
呢單嘢講到明係警廉合作噶嘛，家陣踩到入嚟，你又同我執行馬執晒檔，咁點樣成事啊？呢句仲好啊！我刻苦自己，不享福樂，到底是為了誰呢？我知啊，你想留翻啲佢自己領功啫嘛。有人在我面前的時候，會立住我哋口，默默無聲，連好話都講不出口。OK， 你好嘢，以後你還你，我還我，大家各自掛，你要睇邊個出位先啦。東方日報話要出位咧，睇東方新地啦。咁呢個型咧，同其他嘅戒毒中心唔同嘅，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係唔需要依靠藥物嘅治療。人仔安你做乜嘢啊？淋花啊？唔係。救火啊？唔係。加水費？唔係。叫放獎啊！呢個係肺啊！痛到甩肺啊！我未撳啊！睇嚟啲內臟好似喺裏邊打晒膠咁啊，需要大修一下啦。我得唔多啲幫你練啊！咁第個啦，石修女，女。做得幾骨子啊！好心動啊！定啲嚟啊！呢個係你三叉神經啊！好痛！哎呀！呢個係肛門。有咩好料啊？見料啊，斯里蘭卡夏枯草啊，呢個型啲草全部我供應啊。喂，一嚿，而家2嚿，有冇搞錯啊？坐地起價？你而家流晒鼻涕反晒眼啦，俾錢啊！頂！喂，祥仔，今日咩例湯啊？青紅蘿蔔高豬踭啊！哇，好嘢啊！你坐先啦，分碗湯俾你飲啊！睇嚟你個身體狀況仲差過 Apple 姊妹呢度。呢度好環境嘞啩？遲咗啊！點睇啊？頂人啊！正唔正啊？正到仆街啊！見到仆街啊！你講你唔好咁大聲啊 ，Steamroll 一樣啊！點知 Steamroll 啊？淨拉近嗰個聲啊！等我讀段經文俾你聽下。伸手喂，呢個水井啊，喺直通到去河邊個渠口嗰度噶。我成日同啲營友喺度玩冰捉賊噶。咪咪劇啊！喺度飛天啊！我是道路真有心命。嘈醒咗耶穌啊！快走啊！走啦，踢咗都波啊！走啦！太大你幫我喎！嗱，呢啲係警方掃毒組嘅事，交翻個波俾你啦。估唔到呢度有重。唉，草你條命咩？呢啲係法國煙溝黑龍丸啊！你啊，分分鐘俾人識穿你身份啊！即係唔係道友妹添啊！點啊？係咪覺得精神好好多啊？唯有好咗好多添啊！都係除蛋粉好過食白粉。感謝主，係噃，你啲黑圈都冇晒啦噃。抹晒。我即係話感謝上帝抹晒佢以前啲衰嘢。喂，老兄弟啊，你以前做咩噶？當我信咗耶穌之後，我以前嘅嘢就好似啲黑圈一樣，抹晒咯。咁就有嘢啦，拍完咧，食粉咧，舉曲咧，劈友咧，老粒咧。Apple 姊妹，我淨係想話俾你知，當你好辛苦咁樣將隻腳喺泥凼嗰度掹翻出嚟嘅時候，你唔會再想踩翻落去。咁你即係跌落泥凼啦。呢個龍弟兄嘅人品仲純過膽固醇，我哋會唔會點錯相啊？唉，每個人都有佢嘅 past tense， 只要我哋搲出佢嘅昨天，就會有更美好嘅明天。咁啊，慢慢搲啦，橫掂我哋喺呢度日日都晴天、雨天、孩子天，幾 happy 啊！各位主內嘅小朋友，我哋而家集體創作畫畫，當呢一塊白板係主賜俾我哋嘅大地，咁你擺咩上去咧？我話先。好。
個咩嚟㗎？哦，到邊個？我畫。你畫咩啊？咩嚟㗎？窗門。哦，窗門，窗門要嚟透氣㗎吓。哦，你又畫咩咧？雪。哦，屋企有啲雪溶緊落嚟。好。你畫啲咩嚟㗎？太陽。太陽發光。你畫咩啊？我尋晚喺沖涼房見到龍弟兄踎低執番梘。都是野獸三百門，野獸喜樂世上所有人的小孩。喂，龍兄弟，真係多得你嗰啲腳板撳同上天打救啊！我呢度人啊好翻好多啦，以後唔使扯黑。我隻腳都好翻好多啦，好過睇鐵打，不過間唔中咧都仲係有少少冤冤痛咁。痛先至好得快啊嘛！石修女啊！如果你唔係趕住走嘅話，不如喺度住多幾日添啦，仲可以順便參加我嘅升職典禮啊！仆街，升職典禮？係啊，我從後日開始就正式成為呢一個營嘅駐營牧師噶啦。好啊，飲多杯啊！多謝。我監視咗呢個龍弟兄幾日啦，我敢肯定佢 absolutely 咧就係趙志龍。肯定，你咁肯定啊？你唔俾佢出嚟？喂，而家上頭有新指示俾你哋，你同 Apple 即刻扯馬翻出嚟先。你俾多幾日我哋兩個，等我抄佢背脊紋身出嚟。聽住啊，老臉嘅狗仔隊已經喺城報到陳東條大鱷，上頭要你兩個踩佢條線先，然之後咧再翻入康復營嘅趙志龍出嚟做證人。話出話入，你當我哋外賣雞啊？你不如鬥陳東條契弟入嚟康復營俾我踩。喂，單 case 啊係警聯合作嘅，你咪卸晒鑊俾我好唔好？啊，仲有啊，如果強再打電話嚟，你同我叫佢食屎啊！上頭俾啲料，話陳東條契弟會喺呢間法國餐廳度吔癲啊！我發覺我哋越嚟越似梅艷芳做 show 啊，淨係換衫都換到仆晒街。係啊，仲分鐘加長添。Maxi， oui， pourquoi pas？ OK， bye。Vous savez sauver? Nos affaires fait une table pour deux. Oui, nous en avons une. Magnifique. Mais vous n'avez pas réservé？ 咁即係點咧？呢個環境啊嚇，即係話要着市正啲先准入啊！超啊，定係個 fried biscuit。Stay here, I'll be back. Oui。老婆粉絲 happy 啊！超啊超！ごめんなさい。Sorry。Bienvenue mesdemoiselles, notre sympathique petit restaurant. J'espère que le contenu de notre menu saura vous plaire. Par exemple, ici nous avons des testicules de veau en blanquette qui sont vraiment très bien. Même je dirais que c'est les meilleurs du territoire. Eh bien? 喂，同我買佢嗰啲今日啲膏蟹啊 ，flash 唔 flash？Il se fait？ C'est-à-dire qu'on a mis de l'air pour les raviver, mais ils sont tous retombés quand même. Alors je sais pas, mais 佢話你睇餐牌嗰陣咧就新鮮嘅，而家 ham 晒啦。OK，I want one 清蒸龍蝦 and one 龍蝦湯。Une soupe et de langouste，大家。Tout de suite, mesdemoiselles。係啊，我啊嚇。做咩？C'est magnifique。Le bouchon。佢叫你問下呢酒啱唔啱飲喎？哦，係，唔錯，咁香啊，幾通鼻喎。C'est magnifique。
Alors, votre langouste à bonne odeur, mademoiselle? 素味你知，死攰。呢樣料口水受到污染，盡快揾阿龍出嚟，唔係又浸死。Mademoiselle, voici vos soupes. Prenez bien votre temps pendant que dans nos cuisines, notre chef vous prépare des langoustes qui aient de l'allure. Vous ne le regrettez pas, parole de maître d'hôtel. Voici les condiments pour la soupe. Bon repas. País roto y mafioso y tan lleno de manejos. 揾到阿龍第一件事就係要逼佢攞翻啲錢出嚟。Mademoiselle, voici vos langoustes. Faites place, elles sont énormes. 又幾香喎。J'espère que vous allez les apprécier. Et voici la sauce et... Ah bon, et... Excusez-moi, mademoiselle. Armani expensive, you know. De fait, elle est excellente, vous allez voir. 死鬼佬碌角咁。仲有啊，警方派咗2條魚乸嚟捕我哋。Hello, こんばんは。あなたの舌がきれいですね。Want to try? あれ。你又去邊啊？我正話飲湯薯一聲俾人超共啊！係啊，我係讀得書少唔識扮 high 卡，而家我食碗牛腩麵薯餐飽嘅 ，excuse me。呢啖呢條菜私人整嘅，希望你隨報安良幫我哋鏟晒啲橙。冇啦，我一隻手鏟唔晒㗎，我仲要顧住身邊呢隻鑊啊！呢隻鑊啊？有咩唔妥咪446講掂佢咯，使乜我聲咁緊要啫？其實我同你咧，自己知自己事，大家戴咗個面具做人。你又喺度扮冷淡，我又扮 high 卡喎，大家扮到差啲氣住身亡。好似頭先個鑊咁啫嘛，你輕輕忍，因為咩事都冇，咁啊唔會暴露行藏咯。梗係啦，佢舐我唔係舐你噃，佢舐空氣啫嘛，佢舐着你咩？如果佢舐到你，咁你係點啊？哦，話時話，佢舐着我啊，我踢到爆缸啊！喂。話事啊，嗰邊有3個缸等住你踢爆。你睇佢個格堂，唔再攞張焗成出嚟嘅咧？喂，佢中意話奶喎，你去你奶係啦，我奶你制唔制啊？唔制，梗係你去啦，你奶啊！算啦，嗱，西少話唔好嫌我哋走啊！咩啊？超咩啊？奶有冇化妝衫？未見見有咁大場面啊！坐低啊，食嘢啦！哇，佢大你喎，點啊？咩料啊？2個紙包奶着成咁嘅款踎喺呢度，正話呢陣食唔飽，依家食魚蛋粉啊！睇個款都搏口多啦，仲使講嘅？係啊！少啲亂失亂大腦，再一步海闊天空嘅。喂！依家阿叔喺度同你騷數啊！你做乜耷低個頭唔出聲選魚蛋啊？紙包奶，狗仔仔，冇嘅，我哋2個淨係想食碗麵啫嘛。你當幫忙，放過我哋啊，好嘛？唔該。你識多嘅，就俾我燙翻2嘢補翻數，大家 happy 啫。不過咁喎，我都好唔 happy 喎。臭八婆啊！你唔好阿姐做啊！阿叔唔中意佢扮 high 卡噶。仆街 high 卡啦！你阻住阿姐食麵，你知唔知阿姐今日心情好唔好？我開工孭隻大鑊啊！你再喺度阿知啊，做信唔信我揸爆你池塘？都係冇仔揸啊！OK， 整杯水洗手。鴨嘅。
喂，冚家產啊！你哋三個爛攤做嘅，識唔識換胎你？喂，架車你嘅喎，我問你識唔識啊？唔係叫你換啊！下次唔好俾我見到你炸鬼爆！圍繞個八婆，我手震㗎。你個肺，你個屎包奶，你咪好中意摸雀嘅？不過你摸雀嘅手勢你幾好，唔知你嘅口技好唔好咧？喂，你唔好咁串啊！呢度係我勢力範圍嚟㗎，我嗌一聲啊，成村人嚟幫拖啊！你嚇鬼啊！依家咁夜，嗰啲差佬都去晒吞泡啦。咁係啊，大佬，有乜俾你叫啦？紙包奶啊嘛。嗰個唔同啦，嗰樽鮮奶嚟㗎，新鮮搭面口，喐佢啦，我同佢摸熟㗎咋。冇啊！喐佢好唔好啊？驚刺手咩？起身！帶佢兩去飛鵝山打霧，然後對佢哋發燒。救命啊！手袋啊！我個手袋啊！你啊，整埋過嚟啊！快啲啊！點啊？你話唔去抄你啊？唔蝕底都蝕底咗啦！佢抄喺邊度？你抄翻邊度啦？唉，萬事和為貴，求其收翻就算啦。起前啲啊，仆街！識唔識伸腳啊？唔使行埋一邊啦！我話你聽啊，呢 pair 咧係上帝賜俾我哋女性嘅恩物，叫乳房，唔係叫波，唔係叫騎樓，唔係叫做車頭燈，唔係叫薄褸，唔係叫紙包奶啊 ！Happy， 算啦，叫白車人咪打下咧，叫黑心車添。哎呀，我哋請呢個耳環咧，幾千蚊對㗎，唔見咗啊！你幫唔嚟你錢啫，偷啊咁咩？係咪？啊！我唔記得對耳環啊，死仔，仆街！Hey man， 中咗係嘛 ？Give me a five man。Give him a five, man！ 哎呀，翻佢都冇啊！講嘢！福哥，打我！你明知我受冤唔受硬啊嘛！你搞到我兩晒你，我點樣同你報料啫嚇？福哥，敬畏耶和華是智慧嘅開端。林弟兄，呢套衫就等於耶和華嘅冠冕，一個荊棘嘅冠冕。從今日起，你就正式成為牧師，希望以後喺真理嘅道路上，你跑得更有力，更有得着。你咁中意做二五仔啊？就整個2號波，用個5號波俾你嘆下。
使乜咁辛苦啊？大家都係揾啖飯食啫。我都要睇下啖飯有幾大啖先得噶。你使唔使唞下？食口煙啊？咁啊最好不過啊！俾啖煙佢食啊！唔該，手足。吸煙真係危害健康。阿龍喺邊啊？我哋嘅康復營咧就被邀請出席歡送港督晚會，就負責其中嘅一項表演，咧就係唱呢一首呢首友誼萬歲送俾佢嘅。你哋兩位都算係我嘅一份子啊！不如一齊參加彩排啊！有啲新叫啦！唔使太失望。隻修女，點解你掉到隻爛鞋都咁開心嘅？因為呢一隻舊鞋都可以用嚟比喻人生嘅。如果佢喺泥凼裏面，我哋冇吊佢上嚟，佢只係同啲污泥啊、垃圾一齊。但係而家我哋吊咗佢上嚟，佢就獲得重生啦，咁就可以為人生繼續奔跑。龍弟兄，我送呢隻鞋俾你，希望你有一日會着上佢，為人生作見證。哇！殺死人咩？呢個歌唱啲篤嘢聽啊！佢分分鐘喊到上機啊！話唔定可以執到個荷蘭水袋。唉，到篤嘢教佢嗰陣啊，呢單 case 都水落石出啦。到時爭咗開大定開細嘅啫。咁啊係，如果搞唔掂阿龍啊，我同你都仆街冚家產啊！百佳鹹雞蛋啊！係啊，百佳最近新出咗一隻低膽固醇嘅鹹雞蛋。我哋可以開始彩排。朋友送我始終要分，祝福佢的是最真。登記一刻裏已在尋，揮手兩唔該。石修女，麻煩你幫手指揮住先，我聽電話。吓，我冇乜領導能力嘅啫喎。嚟啦，預備下。喂，Maria 修女，真係唔好意思啊，要你等咁耐。壞消息啊！壞消息啊！我查過成個新蒲崗區，包括彩虹村所有嘅天主堂，都冇一個叫石莎莉嘅修女喎。我諗佢10成10啊，係騙子嚟㗎。喂喂喂，佢肯定係黑社會。佢有冇向你無端籌款得你啲錢啊？喂喂，咦？點冇聲氣嘅？你聽唔聽到嘢啊？我淨係聽到我聲。石修女，我想你坦白啲，講出你真正嘅身份同埋入營嘅目的。你真係想知趙志龍？我係 ICC 調查員，佢係警方反黑組沙展。我係嚟嘅目的係想捉陳東呢條大鱷。龍大兄啊，你係呢單 case 唯一嘅污點證人啊！我已經講過，我千辛萬苦咁樣將隻腳喺泥凼嗰度掹翻上嚟，我已經唔再想踩翻落去。如果你唔介意嘅話，請你立刻離開呢個營，願主祝福你哋。唔係，係願主饒恕你哋。趙之龍，我講嘅又話愛心，又話和平，又話講耶穌，自己一早爛就匿喺呢度做嘢縮頭烏龜，劈完油賣完粉就諗住喺度做個牧師仔，乜你日咁樣可以補到飛㗎啦咩？我頂你個肺啊！唔通你用眼白白睇陳東呢個冚家鏟逍遙快活，然之後就關人 Q 事咩？龍大兄，耶穌講過㗎，我來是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我哋好衷心咁盼望你可以出庭指證陳東呢條奸狗，等佢可以繩之於法，咁整個社會就可以活得更豐盛啦。我入嚟呢個營係希望可以幫多啲人戒到毒，我更加希望可以幫你戒到毒。點知你由頭到尾都係戴住一個面具，你由頭到尾都係呃緊我。
你唔知係男人嚟㗎？好，我哋再嚟過，開心啲啊，一齊唱。我都估唔到呢隻歌原來唔係唱俾篤嘢聽，係唱俾我哋呢兩個百家鹹雞蛋聽。我哋呢隻鑊都算孭出水準來啦。既然你後得閒就 call 我飲茶啦，我都唔想少咗個朋友，我都唔想少個敵人。今日你要咁多事？好急調啊！可唔可以放獎㗎啦？睇嚟阿龍唔單止立心向善，而且仲愛心爆棚添。不過最興嘅咧，就係佢將成噸愛心付諸喺你身上喎，點知俾你一嘢踢爆喎！我諗住向佢道歉嘅。你聽我講先，只要你咧打開你嘅心窗，向佢表示你嘅愛意啊，咁呢鑊咧就或者會有一線生機嘅。愛意？你仲肉麻啲啊？就係肉麻先至揾你講啊嘛。信耶穌得永生，跟住同佢講耶穌。喂，我唔係真係天主教喎，我都唔係喺九龍城寨蒲大嘅啫。嗱，呢幾日你一本聖經啦，都領略到唔少真理噶啦。等陣我講乜咧，你係跟住我講，聽得到啊？聽到啊！喺度行啦，快啲啦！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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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耶穌說：你們要彼此相愛，像我愛你們一樣，這就是我的命令。耶穌說：你們要彼此相愛，像我愛你們一樣，這就是我的命令。你們都要憂愁，而你們的憂愁將會變為歡樂。婦人生產時就是憂愁。耶穌又話：你們都要憂愁，而你們的憂愁將會變為歡樂。婦人生仔就好憂愁。喂，有冇料到啊？冇料到自己執生啊！當身邊的一切如風，是你讓我找到根蒂，不願離開，只願留低，情是永不枯萎。阿蒲姊妹，無論發生咩事都好，我哋都係好朋友啊！如果啱 mood 啱氣氛咧，就嘴佢啦。收爹啦，你老母！我老母？我唔係話你老母。算啦。陳東嚟咗啊！陳東嚟咗啊！快啲走啦！石生佬喺碼頭通水啊！快啲走啦！通水？走啦！富貴慶足球啦！功夫及咗球又及中間。再問多一次，
趙子龍喺邊度？我揸起晒你，分頭抄佢出嚟。呢就本章所示，裏邊有筆錢，如果有咩冬瓜豆腐嘅，你拎晒俾康復員啦。我住啦，你知唔知龍哥去咗邊啊？唔知啊，頭先佢發脾氣走咗，唔知去咗邊啊！你走啦！哎呀！唔好嘈啊！唔好嘈啊！哎呀，唔好嘈啊！唔好喊啊！哎呀，你當我係你阿媽啦！你阿媽威唔威啊？冚家鏟，一係掟手榴彈嚟炸死我，一係喺度過夜。好耐冇見阿龍牧師，睇嚟你冇咗件牧師袍，同唐人街個收租佬冇乜分別啫。你換咗套 JJ 阿瑪尼，咪一樣係走去殺人放火？諗住呢喺度做個爛鬼牧師，講下耶穌，咁就可以搣甩晒以前啲衰嘢啦咩？我只係想過翻啲似嘅人嘅生活啫。你咁中意接近耶穌，我抵諗啲，咁我送你一程。不過喺你臨走之前，最緊要嘔翻筆錢出嚟啊！陳東，我成日同你祈禱，希望你改過自新。收手啦！你睇，我腳係踩翻落嚟冚嗰度啦。頭先就熱身，而家就你真啊！
支槍就唔使你打得咁辛苦啦，白加入嘅蛋。你攞到個銀行戶口 number 都冇用，冇咗條保險箱鎖匙，你一樣係攞唔到筆錢嘅。你補翻條鎖匙出嚟，我或者會俾你過埋呢2年。條鎖匙我已經俾咗頭先個女仔做嫁妝，你知啦，我做牧師係唔會講大話嘅。你唔好同我玩嘢，再扯我把火，就將成個康復營反轉做地獄。我希望耶穌會打救你。我知錯啦，我悔改啊，你哋原諒我啦。哇嘛，鎮定啲啊，都係我好驚啊！過嚟啊！過嚟啊！我掩護你啊！唔好俾佢啊！我唔難到，
又咁粗口，一上到去天堂，佢唔收我冇魚。小華，點啊？阿強喺咩度啊？哦，佢唔喺度喎，好似話約咗個女仔嚟揀婚紗喎，咩事啊？冇嘢冇嘢。你得閒幾日就上嚟飲啦嘛？好啊好啊，幫我問下阿強老母啊。好啊好啊。遠啫，又唔係出殯，使乜人齊啊？唉，都話你撒下噶啦，今日你生日啦！姐姐你好 Q 啊！你好靚啊！姐姐你好漂亮啊！嗱，今日雖然係你生日，但係有個壞消息話俾你知嘅。個壞消息等你條仔講你知，我都講唔出口。喂，阿 B 啊，有啲好硬嘢同你講。有啲咩想講？趁個心情靚就好講啊！我識咗個好有 case 嘅女朋友。咁有 case 啊？咩執到？係啊，我又唔食煙又唔爛賭，仲好識着衫嘅添。而家着住件紅底白天嘅套裝，仲好制我添嘅。阿強，你啊嫁俾我啦！嗱，如果你唔嫁俾我，就跟阿龍兄弟一齊做牧師噶啦。唔信？做牧師都可以娶老婆嘅啫。梁永強先生，你願唔願意娶石堅小姐為妻咧？I did。石堅小姐，你願唔願意嫁俾梁永強先生？我願意，不過我想去個廁所先啊。富貴險中求，整多條馬屁先。